晴天，我哋叫蛙晴天心有靈犀嘅活動，我係今日嘅司儀阿瑩，歡迎為大家好。我俾啲掌聲同埋呼聲度感受下大家今日嘅熱情先好嗎？多謝大家，好開心啦！今日可以嚟到全新的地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啦嚇。嗱，話咁快啦，我哋叫蛙咧已經播到第15集啦。上個星期嘅劇情咧就講到啦，有陳奕飾演嘅江連枝啦，佢就攞咗佢個好朋友啊李海彤嗰部電腦咧，就俾阿羅碧彤去睇係嘛。結果咧就俾阿馬冠東飾演嘅潘連峰啦偷走咗啦，仲睇到咧面前一齊甜蜜點滴添喎。睇嚟咧馬冠東同李海彤嘅過往咧，好快咧就會揭曉，真係好期待啦！之後個劇情咧會發展成點樣啦嚇？嗱，想知道咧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嘅話，大家當然要繼續收睇逢星期1至5晚上8點半播出嘅《我哋叫蛙》啦。好啦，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已經急不及待啦，好想咧同我哋一眾嘅藝員同事見面啦，係咪啊？我聽唔到喎，可唔可以大聲啲話？想唔想同我哋見面啊？非常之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即刻邀請到我哋一眾嘅藝員同事出場同大家見面。首先我哋落翻嚟台上呢度先，我哋咧首先就要邀請我哋幾位嘅藝員同事，掌聲歡迎有李海彤、關耀進以及吳子聰，歡迎3位。好啦，呢個時候咧，當然咧我哋嘅場朋友要拍張相先啦。我哋一齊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先。好，先望我哋嘅左手邊先，係啦，望我哋左手邊嘅全部朋友。跟住我哋右手邊啊，係啦，見到呢個已經好開心啦，排埋心心手勢啦，我哋一齊跟住一齊開個心心手勢啦。最後我哋都望多次我哋正中間先啦。OK， 大家係咪都見到啦 ？OK， 好。嗱，今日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日子嚟㗎，因為咧我哋叫蛙嘅一眾主演嘅玩偶人仔比賽將會咧係首次面世，大家想唔想睇下我哋嘅玩偶人仔係點樣㗎？想唔想知道啊？想知道嘅話咧，呢個時候咧，大家我哋將我哋嘅視線啊轉向我哋觀眾席嘅後方，有一個大型人仔玩具盒㗎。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見到第一個角色嘅人仔先啦，好唔好？我哋見到啦，準備3、2、1，睇下邊個嚟嘅先？好緊張㗎，我哋一齊睇下見到我哋首先呢一個嘅玩偶人仔嘅比賽，哇！咦 ，Vicky 啲粉絲喺邊啊？點解我聽唔到你哋嘅歡呼聲嘅？見到呢個嘅風光都知道啦，呢個嘅玩偶人仔就係 Vicky 嚟㗎啦。咁啊，我知道啦，大家除咗想見到呢個玩偶人仔之外啦，都好想見到佢真人個可係咪啊？係啊！不如我哋一齊數3聲，我哋睇下可唔可以見到啊？見翻阿 Vicky 嘅真人出嚟同大家見面嗰個，一齊數，準備3、2、1。Yuki 咧，哇！好有型嘅 Yuki 啦，影喺入邊啦。我哋可以擺多幾個 pose 俾我哋嘅全部朋友咧，影多幾張靚相先啦嚇。我哋今次呢個嘅玩偶人仔嘅樣咧真係好特別㗎，大家見到咧佢側邊貼住喺同一個地架嗰個波咧，你可以見到入邊嘅所有嘅衫啦，其實都係一啲出現過嘅建造。好啦，我哋全部朋友，如果都 OK 嘅話咧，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想邀請可以首先嚟到台上面先啦。好啦，咁我哋咧嚟到台上面見到 Yuki 喺度啦，咁我哋都好似仲有啲嘅藝員同事咧未出現嘅喎，我哋下一個玩偶人仔嘅呢條線仲係邊個咧？大家又可以望一望我哋嘅後面呢個嘅大型玩具盒啦，我哋上面就已經啦換咗一個新嘅風波喺度，大家都知道佢係邊個啦，就係子恒啦。不如我哋又邀請阿子恒啦嘅真人嚟出現啦，好嘛？我哋準備3、2、1又見到啦，準備3、2、1。哇！見到個好有型嘅子恒喺度啦，當然亦都要擺多唔同嘅 pose，就係俾我哋嘅全部朋友咧，就係影多幾張相啦嚇。大家都可以留意埋啦，佢子恒嗰個隔離嗰張風波啦，亦都係啦，子恒平時呢個入邊一啲嘅造型啦。
好，我哋如果全部朋友應該嘅話啦，咁我哋就邀請阿子恒可以嚟到台上面先啦，有請子恒，歡迎，好有型啊子恒今日，真係要擺翻個黑超亮相。咁我哋頭先見到阿 Kiki 啦，亦都見到阿子恒啦呢個嘅公仔經歷場點嘅樣啦，下一個當然仲有邊個要出場咧？仲有邊個未出場啊？我俾大家呢度聽得馬古東，馬古東，就係馬古東啊！我哋又即刻3、2、1邀請佢真人現身啊！準備3、2、1，哇！歡迎到，你見到佢有啲嘅表現都幾特別喎，因為佢入邊嘅人啦、有唱啦、有演唱嘅一個真人啦。都可以擺多啲唔同嘅 pose 喺我哋嘅團入面多幾張相啦嚇，有型又得，酷又得，冇所謂。OK， 好，咁呢個時候咧，亦都邀請阿東可以嚟到台上邊啦，歡迎阿東，好多大家嘅掌聲可以 keep 住，歡迎阿東，你一齊嚟到台上邊。嗱，我諗咧現場嘅觀眾咧都覺得啊，我哋今日活動上面咧好似差咁啲嘢喎。即係咁啊 ，Kelly 好似唔喺度喎，究竟係 Kelly 去咗邊咧？咁阿東 Kelly 咧，因為咧航班延誤嘅關係咧，其實今日就嚟唔到現場，但係咧我哋有個重任要交俾你，就係要你幫我哋啦，叫佢人形 image， 哇，好大張嘅人形 image 啊！呢個時候，不如俾阿東同阿 Kelly 自己影咗張相先，係啦，阿東同阿東點樣 hold 住啊？俾我哋全部朋友影得清楚啲啊嚇！呢個 Kelly 嘅人形 image 果然同埋 Kelly 真係一樣都係咁高啊！OK 啊，我哋影咗幾張相先。係啊，我覺得你可以繼續嗌㗎，可以繼續嗌佢個名啦，快啲！我哋話我哋有邊嘅全部朋友 ？OK， 好 ，Andy 唔該晒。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首先咧，我哋請 Kelly 落台優先嘅陣先嘅。因為呢個時候，我就邀請我台上咁多位嘅演員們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啦，好唔好啊？好啦，我哋咁多位可能記得親密少少啦，一齊喺人望住我哋正前方嘅大會攝影師先啦嚇。好，跟住望我哋嘅左手邊，頭先望我哋嘅左手邊，跟住望埋你嘅右手邊啊！我哋嘅全部朋友喺右手邊 ，OK， 影到嗎 ？OK， 好 ，thank you，唔該晒咁多位。嗱，我知道咧，大家有留意我哋劇情嘅話咧，都知道啦，我哋關於索爾公來說，可能這種的可能性就會是他的一個信息，跟他因為可能有分別方法，因為他很扎實。我喺索爾公做嘢嘅時候，我見到佢係碌嚟碌去。工時上我同佢老公分得好開嘅，唔使同我講。你喺邊度執嘅咪擺喺邊度？咦 ，Kelly 好似咧係有啲秘密咁樣喎。咁呢個時候我梗係要問下 Yuki 先啦。Yuki， 我見到咧你表姐咧好似知道好多留於佢哋夫妻之間嘅秘密啊，你會唔會擔心佢嘅人身安全咧？表姐嘅人身安全作為表妹嘅小瑜咧，就梗係非常之關心同埋擔心嘅。咁但係咧，對於劉標他方嚟仲有 Gloria 嘅感情係咧，其實作為好中意呢個愛情小説愛情劇嘅小瑜嚟講咧，都係覺得好 juicy，而且簡直有少少咧，就將個查案嘅重點唔小心放錯咗，令到佢咧變咗一個愛情延續情咁樣。哦，你關心人哋嘅時候咧，你小心啲，大家都會關心翻你，不如感情線可以發展喎。咁八卦喎，係咪啊？我哋一陣睇有冇嗰條意思好嘛 ？OK， 好，咁我哋不如即刻就睇下第二年啲人關於啲咩咯。呢個就中文好聽嘅，有隻電影愛生愛死，我知啊，你一早就中意我啦。玩嘢啊，佢哋博士。我都唔中意。哇！
你做嘢做咩咁樣對表姐？你做乜事？如果你哋有清晰睇個畫面咧，我係錫咗佢捉人捉嗰個位嘅咧，佢嘅嘴嘅。點解咧？點解你要錫高咗咧？因為我主要嘅目的就係俾陳明見到我同佢錫錫。哦，我覺得可以咁遠，佢應該睇唔到我錫緊佢人中。係啦。係，但係比較中意人中啊，係咪咧？比較中意人中有啲。定係唔小心你錫高咗咋？啊，其實係。有碰到埋氣，咦？我呢個嘴唇嘅。但係呢一啲佢哋照要喎。係喎。係喎。係喎。可能佢想突唔出我嗰種對女性嘅恐懼。係尊重尊重。尊重。 O K， 係你雖然話尊重啊，但係我哋個視線望一望後邊。阿子恒有冇眼講吧？我見到呢一幕。你點解唔錫佢個嘴啫？錫咗㗎。等我有機會可以錫翻佢嘴嘅時候，可以錫到你個嘴嘛？哎呀，哎呀，你係咪想啊？你都試下喎。但係其實次次都見到佢同阿跟住有咁多經出去場口咧，有啲咩嘅反應咧？子恒？好老實，其實我都放棄咗繼續合作㗎啦。係習慣咗係咪？係啦，咁啊快啲過岸，咁啊大家好啦。佢第一集開始戴有色眼鏡啊，去到而家都仲戴住有色眼鏡。佢連今日上到台都戴緊啊！係啊，佢都費事望。係，佢唔想望住你，佢好大方嘅，其實佢都唔理你，又話知你啦，你講唔要啊。你真大方，多謝你，冇咁講，快啲過岸。係，可能或者轉頭佢哋喺後面打交都唔知㗎啦。OK， 咁我哋又即刻睇下第三條片就係關於咩先？你係中意風波啊？佢有咩唔好啊？你最唔好嘅就係唔知道自己有幾好，可能自己覺得你根本唔會有好嘅事情發生喺身上。但係講你係好嘅，我啱啱到我就住你一個，你是最好的，你知道嗎？咁我有咩唔好啊？你是最後㗎啦，好真心啊你。冇錯。係啊，但係你見到阿喵佢好似唔係好中意你喎，佢心有所屬喎。係啊，檸檬呢家嘢啊，朱平就食開嘅，咁啊，大個檸檬咁啊，冇問題啦，我哋。係，但係佢咁樣去拒絕咗你，你會唔會都繼續支持佢㗎？咁喺呢個支持嘅角度咧，就梗㗎啦，因為我對佢係好鍾情㗎嘛，咁所以就之後點樣繼續支持佢咧，就要慢慢睇。慢慢，我撐你啊，朱平！我都撐你啊！佢都想愛到你。你錫翻我人中啦，唔該。而家即刻錫翻佢人中。拉長咗人中都係方便啲。冇錯，因為你話中意啊嘛，上次我留翻少少俾你啦，多謝你。俾人錫人中嘅感覺如何？好舒服啊！係啊，好特別啊！原來有唔同嘅感覺嘅，係嘅咩？係啊。咩都試下，你又想喂，咁你又開住我又喂，你又我哋影唔到啊，我哋未影到啊，唔該。哇！佢哋錫人啊，我覺得今日。呢句睇得好乾淨，好舒服。舒服啲。你哋一陣再落台慢慢研究點樣錫咯。冇錯。好，我哋教一下之後嗰條片又係點樣啦？點解你要咁快熟？我哋朋友嚟喎，梗係放心嚟啦。我唔知係想做你嘅朋友。你唔中意我？我淨係當你朋友，唔咁多。咁我而家同你講，我中意你，你可唔可以考慮下做我嘅朋友啊？好傷心添啊！點解會拒絕佢㗎？其實咧，我一路以嚟都好想講呢一場片嘅，因為咧，我哋喺對嘅時候咧，其實佢每一次，因為我哋通常一剔都會有好多個機
機會啊，因為其實阿 Shaw 每一次同我講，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嘅時候，我心裏面係真係超級勁想好啊，不如我哋私奔啦咁樣㗎。講埋個劇情啊！真係好想改呢個劇情，咁但係奈何嘅劇本係寫，我只係當咩？將好嚟 cut 掉俾我，因為太多選擇啦，你諗住要歐海啊？其實我覺得小魚咧係真係冇諗咁多，佢所有嘢都係好直接，即係好直接咁樣對人好啊。如果受傷嘅小貓就好直接想即係收養佢咯，都幾衰喎！係一次過攬住兩邊，又唔講翻邊個攬邊個，係咯，收埋你又唔食。而家係唔會，而家呢個我今日喺個台上面俾你報仇係嘛？而家又打咗，係咪？但係你覺得你嘅真誠最後會唔會打動到佢咧？有阿 Shaw 最後尾嘅真誠係有打動到成，小圓係有啲改變嘅，但係至於嗰個最後尾嘅結果係點咧，就冇劇特別啦。哦，但我相信如果大家咧再次睇翻呢一幕嘅話，我諗都會同阿 Yuki 嘅反應一樣，好，係咪啊？真係好真誠啊，係啊！嗱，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嘅劇情咧，當然要記得啦，繼續留意啦，我哋逢星期一至五晚上8點半播映嘅臥底 U 啊！好啦，咁啊頭先咧我哋睇咗咁多條片啦，都見到阿志聰又想食阿 Yuki 啦，阿東咧又走去食阿 Kenny 啦，跟住咧我哋就想咧藉住一個遊戲咧，去考一下咧大家嘅默契嘅。咁呢個遊戲係點樣嘅咧？首先咧，我哋就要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可能會俾啲道具我哋嘅。咁呢個遊戲等我同大家講解下先嚇。一陣間咧，你哋就要玩一個咧叫做查唇彩嘅遊戲。知道咩叫唇彩嘛，男士們？我知。你知係咩叫唇彩啊？嗬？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分組啦。咁我哋咧點樣查法咧？嗱，如果男仔被安排去查唇彩嘅話咧，咁你個 partner 咧，即係個女仔咧，就要安埋去聞下你個嘴個唇彩係咩嘅。哇！好緊張啊！石上嘅今日大家都。咁跟住，如果調翻轉嘅話咧，如果係個女仔搽咗唇彩嘅話咧，當然咧就係由個男仔安埋去有聞下係咩味。呢個咧就考下你哋嘅默契同埋你哋嘅嗅覺啦，睇唔聞得到個唇彩係咩味啦。好啦，咁啊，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當然咧亦都要咧邀請埋啦，啱啱咧工作人員趕到嚟現場嘅 Yuki 一齊嚟到台上參與我哋嘅好啦，真係會有好嘅。好，咁我哋咧講到話搽唇彩咧，當然我知道咧，應該你哋班男士都唔係好識得點樣搽，係咪啊？係啊，唔係好知點搽。所以呢個時候我哋玩遊戲之前咧，我就想咧邀請阿 Yuki 啦同埋阿 Yuki 啦，譬如兩位女士可以行出嚟一步先。咁你哋咧互相幫大家搽一搽個唇彩俾大家睇一睇，變得俾班男仔睇下究竟係咩叫做搽唇彩咯。咁我哋嗰度就安排咗啲道具啦，咁我哋可以兩位咧就一人攞住一支啦，互相幫大家搽一搽個嘴嗰個。咁啊兩位可以企翻去到中間嘅位置。好啦，咁我哋不如阿 Yuki 幫 Yuki 搽先咯，係啦，我哋慢慢我哋 hold 住，係啦，記得個力度咧，提一提咁多位男士啊，搽唇彩俾你細力啲啊，溫柔嘅，係啦，溫柔嘅搽上個嘴度，如果唔係就會一劈嘢咁樣咧喺個嘴唇上面㗎啦，係啦 ，OK， 好，咁啊到阿 Yuki 咧又幫阿 Yuki 咧又搽一搽，哇，呢個係咩色咧？哇，應該係令你哋又會話好啦，Yuki 又又幫阿 Yuki 搽一搽個嘴，我好放心佢哋兩個啦，因為佢哋兩個應該都係行開嚟啦，搽唇彩佢哋係完全冇難度。咁啊，歐老師，我見到呢度睇得好入神啊，歐老師，我已經知道點搽。個力度記得要輕喎，係啦，冇得大力。咁我哋兩個有哋一齊就俾揸你支唇彩咧，俾大家我哋再影一點張相先。你哋可能擰開嗰個唇彩出嚟，係揸住，咁樣幫我哋全部人嘅再補多張相先嚇。呢個正題我哋標下行大嘅唇彩嚟。係啊，好特別㗎。仲要俾佢哋用過價錢喎。咦？點解好多人會想要呢支唇彩？咦？一陣間唔知係咪你都用嚟搽翻你個嘴嘴咧？唔要呢個，用嗰啲唇彩 B 㗎，用乜嘢？係啦，咁我哋俾我哋全部朋友影一張相先啦嚇。咁啊，佢哋一陣間搽完之後啦，第一組咧要出嚟挑戰啦。喂，子聰係你喎，你將會同埋 Yuki 一齊喎。哦，好
係負責搽嘅，Yuki 咧就要屙埋去你嘅嘴度同埋你嘅唇彩係咩味嘅？哦，係啊，我哋準備咗道具就俾你哋可以坐喺度，係啦。韓文嚟。我哋你唔好講出嚟啊！唔好話俾啲人聽。係啦，我幫你攞支咪好嘛？佢冇啊，搞佢咯，搞佢啦，尖子佢嘴喺邊啦。真係男仔同唇彩係唔同啲嘅，你睇下佢個窿嚟幾大，嗰啲睇出嚟俾你好大㗎。慢慢嚇，慢慢。好識啊 ！OK， 好，你可以咁樣就 OK 係嘛？如果你 ready， 你可能要幫我攞翻支咪先。係啦，我要行開，我唔阻你。呢個時候，我埋去問下嘅時候，呢個時候我要準備定我今晚翻去可能要備課啦。冇事嘅，今晚翻去應該未知嘅。我埋去問下，指出個嘴先，夠唔夠埋啊？大家覺得夠唔夠埋啊？可以埋啲啊！哦，點解似我兩個都係知唔知啊？冇啊，一齊啊嘛。係咯。我好似聞到少少，係咩味？似咩咧？生果啊定係？我覺得咧一定係車厘嘅味道。因為小月本身中意車厘。冇錯啦，然後咧你一食咗車厘子之後咧，我就聞到呢度仲有少少車厘嘅味道。哦，咁啊，聰明㗎啦，你我覺得係正確嘅。正確嘅，好嘅，呢就係先見。我都忍唔住啦。咩事啊你？做咩事？喂，你學開你咩嚟㗎？喂啊！阿 Leo 今日做咩事啊？同阿東，你哋兩個今日好似你哋個個都一 pair 一 pair，我又冇。你係冇。阿東啊，你睇阿東，睇到佢查啦，真係，你可唔可以斯文啲啊？喂，高處邊個睇唔到啊？可能升出嚟一兩可能會升到。係咩？甜甜地喺我嘴唇度，我都食唔到咩味。呢度你唔好搞事啦！話你成嘴都係喎，你咩事啊？大家如果可以企埋去嘅話咧，你望下佢成個嘴啊，出面成個白人都係唇彩嚟，好正啊！好啦，俾你哋一張相先啦。其實唔關啊呢條事嘅呢個遊戲，但係佢既然咧咁想玩，我就俾佢阿哥玩下啦。忍唔住啊嘛，一早已經收定㗎啦，已經收埋啲。呢個唔係你嘅，呢個唔麻煩，你可以翻翻嚟擺翻低你支唇彩先，唔該。你唔好據為己有，係啦。因為呢個時候咧，我係邀請啦，係阿李安彤啦、阿東啦，同埋之人一齊參與呢個遊戲嘅喎。請三位，我知啦，可以用你嘅，係啊，我都想用你嘅字。有請三位可以先嚟到。海彤啊，你冇得坐啊 ，sorry， 你過嚟我度先。兩位男士咧就要坐一坐。今次咧我哋就要交俾兩位男士咧，佢哋自己要搽唇彩。阿海彤都係。三個都要搽。哦，三個，哦 ，sorry， 調翻轉，海同茶，你哋兩個份 ，OK， 你哋兩個份，咁我哋海同茶，我哋企個啲先，唔好俾佢聞到你嗰個唇彩，好啊，海同茶你自己搽一搽先。我聞到啊，係咪想聞呢個？我想聞就可以啦，我先。喂，你攞你嚟，你攞你嚟，你攞你嚟，你有你。係啦，你可以搽多少少嘅，因為咧就兩位男士咧都要聞一聞呢個唇彩嘅味道。好啦，咁你如果搽好嘅話咧，海彤你可以變翻去中間嘅位置。跟住首先咧，我哋俾阿東聞一聞呢個唇彩係咩公司？你知唔知啊？真係咁樣，害唔到人啊！我啱啱做任何咗你兩個，你而家咁樣益咗我。你哋喺度益我嚟啊！都其咁樣做就係想揭露翻你哋其實有啲關係啊嘛，喺劇中係嘛？啱唔啱？係咪啊？係啊，你哋講起劇入面嘅關係咧，係啊，聽日就知啦，聽日就知我哋知，都會知啊，係啊，少少啦，係啊。我今日頭先你應該都聞到㗎啦，俾你再聞多次。我就保護你，我保護你，我保護你。俾人咩都聞多次先，呢度有想你啊！好啊，好啊，攔住我。我想幫手。哇，好埋啊！哇！我先聞到咧，試一試啲味道先得㗎。佢好似揩咗啲唇彩落嚟喎。
講係咩名？咁你講住咩先？等阿子恒都問下先，子恒到你啦。誒，終於到我啦！有冇人要落去啊？有冇人要落去㗎？使唔使要保護㗎？要保護要拉住呢個㗎？好啦，咁咪問下先。你嘅哎呀，拉住！我聞到好香嘅香水味。好香嘅香水味，唇彩咧，咁唇彩係咩味啊？哇！好溫暖啊！哦。好似公平時就係咁樣搞。係啊，不如我知啊。你知啊？咁就兩個我一齊咁你我一齊攞個答案出嚟啦，好嘛？準備好啦，一齊講啦！3、2、1。蘋果啊！嚇？蜜糖。蜜糖，你係蘋果啊？係啊。我永遠都係企潘業峰嗰邊。哦，sorry 啊，子恒。哦。你肯定係啱啱食完蘋果。你講你，我嚟個答案就係蜜糖。你講你，總之點都會係揀蘇拉糖嘅味道就係蜜糖。好嘅，咁恭喜晒，多恭喜晒。不過你冇獎㗎。係，喂，但係唔好走住你三個，我哋仲有想將合照相你哋三個一齊去影㗎。嗱，頭先咧，你哋就去聞咗啊，海豚嘅嘴啦。呢個時候我就想兩位男士一齊嘟住個嘴，同埋海豚一齊俾我哋全部影張相啊嘛，就係嘟豬嘴咁樣咯，係啦。呢個遊戲都幾好玩嘅呢個。係咯。但係你有冇覺得有啲嚇？每個女伴同佢一齊玩到啲學識啊？嗰陣時咪衝咗出嚟咯。但係你都係揾得多嘅喎。有啲嘢唔會睇到。已經發咗流水。其實我覺得咧，阿瑩你同阿朱琪都幾襯。咦？你肯定我揾到個盤啦。玩遊戲咧。你兩個仔睇啊！係喎，有時都 OK 喎。你坐啦，你坐。唔好搞事，唔好搞事。好啦，咁我哋呢個遊戲就玩完啦。咁啊，大家都好叻啦，我哋都打和啦，好嘛？俾啲掌聲俾你咁多位嘅演員喎。好啦，咁我哋玩完遊戲啦。咁如果大家之前咧有嚟參與過我哋記者會嘅現場觀眾咧，都知道啦。我哋每一次咧都會咧去同大家玩翻一個咧網上有獎問答遊戲啦。今日咧，我哋都會咧問翻啦，今個禮拜嘅網上問答嘅題目。咁啊，答中嘅觀眾咧係可以獲得咧我哋要限量版嘅簽名時卡。大家一陣間咧，我哋睇到個題目之後咧，記得要舉手。咁我哋嘅演員們咧就會咧去一來咧去答呢個問題㗎啦。咁呢個時候，不如我哋都睇下我哋今個禮拜嘅題目係乜嘢先。地球的周邊數個喵喵。同小魚同索克收養嗰隻流浪貓，最尾改咗個咩名咧？黑妹，黑妹，黑妹。A 就係黑妹 ，B 係路蘭，黑妹係三腳貓。黑妹。哇！呢個題目真係好簡單。咁我哋幫你放低手先，大家關一下，放低手。一陣間我哋數3聲，係咪你哋呢個幫我揀啊？好啊，好啊。咁我哋數3聲，大家就舉住就揀咗個，準備3、2、1。哇！大家都好快喎，好多隻手喎。不如你揾黑衫嘅女仔啦，你好似最快喎。係啊，好啊，你大嗌個答案出嚟啊！我睇，no 啦，好嘅，係呢個，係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要上嚟到台上面啦，係佢哋接受我哋嘅獎品㗎。咁啊，呢個獎品咧係乜嘢嚟嘅咧？好啦，我哋睇我哋嘅工作人員啦，睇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已經將咧我哋呢個珍藏版嘅簽名先卡啦帶到嚟到台上面啦。我哋有請，有請 Yuki 咧幫我哋簽咗個名先。Yuki 幫我哋簽咗個名之後咧，我哋咧同呢位嘅幸運兒啦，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們咧一齊影翻張嘅大合照，好唔好啊？好啦，我哋就拎住我哋呢張嘅簽卡啦。好，我哋咁多位嘅藝員同事啊，我哋一齊影翻張相先。恭喜晒我哋呢位幸運兒啦嚇！咁喺你哋影緊相嘅同時咧，我都講啦，嗱呢款咧我揀咗個嘅閃卡咧，就係我哋呢個入邊嘅萬卡閃卡嘅隱藏款嚟㗎。右手邊啊，右手邊我哋呢個相機嘅位置啦嚇。OK， 好，咁咧我哋繼續留步下，因為呢個時候咧，我哋想邀請埋我哋個QY嘅創作團隊嘅重要人物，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編劇製作創作總監嘅編審邵麗萍一齊嚟到台上面影張大合照。係
好，咁多我哋一齊記得親密少少，我哋一齊跟 like 咁樣嚟影張大合照好嘛？一齊跟 like 嚟，放在我哋正中間啊！好，到左邊。OK， 大家你右邊個話右邊嘅手機好嘛 ？OK， 好 ，thank you， 多謝晒大家。最後一個提醒大家就要積極參與啦！我哋網上有獎問答遊戲，每逢星期一嘅晚上9點半就會更新，星期五晚嘅11點59分就會截止。如果想得到咧，你哋同事手上面嘅一啲隱藏版嘅密碼卡啦，同埋 Apple Watch 裏邊一場文好嘅蘇嘅朋友就記得留意住我哋嘅社交平台啦。今日咧，我哋嘅組咧都準備咗一啲嘅禮物啦，送俾我哋現場嘅觀眾㗎。有冇人想要啊？係啊，咁呢個時候啦，我哋嘅同事啦，我哋就講台啦，我哋一齊咧派我哋今日準備嘅禮物俾我哋咁多嘅現場觀眾。咁就係我哋嘅兩版嘅環球時卡啦，大家收到禮物嘅同時咧，都要多多支持啦，我哋同事一齊馬上快啲做出嘅臥底雕啊！好啦，我哋咁多位同事如果都講晒呢啲禮物嘅話，好啦，我哋開始落台送禮物俾我哋咁多嘅現場觀眾，我哋一齊出發啦！咁喺度喺其他緊嘅同事啦，咁我哋全新嘅出嚟啦，我哋今日嘅活動可以順利舉行啦！一陣間咧，場內嘅觀眾朋友離開嘅時候咧，記得攞齊我哋嘅全新嘅品，喺我哋嘅工作人員一齊哇！犀利喎呢個，真係飛到上去喎！爭少少啊！再嚟多次。Hugo